呢度就係港珠澳落客站，轉過嚟呢一邊就係過關啦。佢入咗嚟之後嘅門口，跟住就向左走咧，就會去咗呢個過關嘅。關咧就會見到啲白地方，咁睇你要去邊，咁會有旅行團坐金巴嘅。咁如果去珠海或者呢個澳門坐金巴咧，就喺呢度入去買飛。咁呢度咧就有自助售票處同埋人工售票處。咁如果唔識自助嘅話咧，就去人工售票處啦。好，買完飛咧就會見到呢個牌，咁左邊就去珠海，右邊就去澳門嘅。咁佢哋出咗嚟啦，就喺呢個門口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直行啦，就喺前面就會有巴士搭嘅啦。咁啊，直接跟住啲人落去就 O K 啦。十零分鐘嘅金巴之後咧，就落咗車，就喺隔離就可以過埋呢個珠海。出嚟之後咧，就向左走啦，咁就直接去翻入境珠海喺前直問就得啦。喺嗰邊一直走咗過嚟直行咧，咁就會見到入閘機嘅啦。跟住之後就係過關。咁而家入閘機因為疫情之後就冇作用啦，咁直行過去就得噶啦。過完關咧就向手邊就係出口嚟噶啦。咁如果需要去洗手嘅話咧，就向翻左手邊就 O K。咁左手邊就有男女廁嘅。